朋友們，你有冇發現奢侈品牌就好似你屋企啲親戚，有啲係高高在上嘅表哥，有啲係親民嘅表弟，仲有啲係成日話自己係藝術家嘅遠房表叔。究竟佢哋點分級？點樣搵錢？今日我哋就嚟拆解下呢個奢侈品江湖。首先第一級頂級奢侈品牌 Ultra Luxury Brands， 呢啲品牌就係奢侈品界嘅皇帝，每件產品都係手工製作，仲要限量，買返嚟唔係用，係用嚟供奉。例如 Hermes 嘅手袋，你唔係去買，係去排期，仲要等到你嘅戶口數字夠靚先有得考慮俾你。代表品牌 Hermes、Rolex、Van Cleef Arpels。二級高端奢侈品牌 High Luxury Brands， 呢啲品牌就係奢侈品界嘅 CEO， 雖然未必個個都買得起，但起碼你會喺商場見到佢哋嘅專櫃，產品線多到可以幫你由頭靚到腳，仲會話俾你聽買我哋攞袋，你就會成為時尚 icon。代表品牌 Louis Vuitton、Chanel、Dior。第三級輕奢品牌 Accessible Luxury Brands， 呢啲就係奢侈品界嘅表弟，價格親民嚟，專攻佢哋升級做中產嘅客戶。佢哋會話唔好意思，我既雖然係奢侈品，但我好親切。代表品牌 Coach、Michael Kors、Tory Burch。奢侈品圈嘅冷知識，你又知幾多？呢個系列我哋會出1000集，我係菲蜜斯，記得 follow 我哋。